個邊個嚟啊佢？邊個啊？應該唔係佢識啊。佢識嘅，聽佢講嘢。我唔識佢㗎，聽過佢個名咯。近排周天水圍車站嘅係嘛？我以為你指定嗰一個咯。都係。本班為705為站咪要站咯。This is route 705 Incheon Circular。好耐冇試過橙色燈啦。我識嗰隻一個站嘅，嗰個邊個嚟㗎？啱啱係咪？邊個嚟㗎？啱啱嗰個？邊個叫咩名？又同叫咩名啊？嗰個係唔知。哇！咁難讀嘅，一句個名咁。咦唔係喎，唔係我之前搭第一次搭第二期係761P 啊，唔係751啊，黐線，係761P 啊，記得。係嗰陣好多咯。啊，761P 啊，記得啦，記得啦，係761P。其實我預期搭761P，不如搭269多，269D。咁就喺邊個站落車啊？下一個站。我個天水圍就搭條馬線返去。拜拜。你唔輕鐵翻屯門？依個都去唔到。係喎，呢架去翻鐵水。好啦，再見啦，WhatsApp傾啦，拜拜。係啦。